申請咗，咁係成個 PR process 係未有任何進行嘅。咁但係呢方面我都預咗係等嘅，因為都即係大家都知道而家好 backlog 咗好多啦。咁預咗都係要等嘅。咁但係只不過 work permit 嗰度咧就都影響咗好大，因為我上個月我唔知係咪 work permit，因為我係個 work permit 31號到期啦。咁就啱啱公司又 terminate 咗我。咁即係當然個理由佢就唔係嗰個理由啦，即係可能佢用第二個理由去 terminate我啦。咁變咗就即係而家我變咗就冇一份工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大家有冇留意就係話原來佢個 SIN number 即係 social insurance number 咧，原來黐住個 work permit 嘅。咁個 work permit 嗰度咧，咁就因為同樣變咗 expire 咗，咁所以我都即係我都要可能我都要申請 EI 啦。咁但係喺 EI 嗰度咧，原來呢樣嘢都會有影響嘅。咁變咗我又再去咗 Service Canada 去問佢咁啊。咁佢話咁因為你 work permit 到期啦，咁你個 social insurance number 當然就 expire 咗啦。咁我話咁可以點樣樣啊？咁我話你就要等個 work permit extend 咯。係啦，咁即係而家嚟講就即係 work permit 嗰個跟住 social insurance number 又一齊過期，咁變咗影響就話係我揾工時都有應該就好高難度噶啦。咁你諗下一個正常嘅僱主就佢會唔會見到你咁嘅情況去請你咧？咁雖然大家都揸住一個叫做 maintenance status 啦，係咪？咁180，咁但係180之後點樣樣咧？實際冇一個即係未睇到嗰個 message。咁我諗呢度就即係希望加拿大政府就喺呢度可以睇下先可唔可以清晰少少俾我哋香港人呢個位咧？因為始終大家都要即係覺得嚟，大家都係為小朋友或者為自己或者係為家人咁要即係始終都要有份工先至可以喺呢度繼續可以生活落去，融入呢個加拿大社會。係啦，多謝各位。